原來你喺香港住公屋咧，喺門口裝隻貓眼係有機會令到你間屋俾房署收翻嘅喎！哇，真係公屋裝隻貓眼係防盜理由啊，係咪？咁但係原來係違反咗房署嘅條例嘅喎，有機會屢勸不改，你自己唔肯拆翻原先嗰隻以前嗰啲防盜眼，即係最基本嘅冇錄影功能嗰啲啊，即係普通嘅望出去嗰啲嘅話咧，你係會俾房署收翻間公屋嘅最嚴重。咁你問我喂，呢個好似有啲脫節喎，因為點解啊？第一，喂，你公屋品流係相對複雜啲，大家都知㗎啦。而且即係公屋一棟裏邊樓下一個座頭，一個保安，舊式嗰啲四通發達咁入嚟㗎嘛，Y 型嗰啲咁你一個保安睇唔晒㗎喎，出入幾個門口咁樣睇唔晒㗎喎，會睇漏眼㗎喎。咁嘅情況之下會閘咗喎，一梯咁樣幾十伙咁樣，喂，真係可能會有啲閒雜人等會路過你屋企㗎喎，咁裝翻個CCTV 或者貓眼可以實時監控到嘅，有人行過你屋企即刻手機震下嘅，咁會唔會好啲呢？科技日新月異咁，但係房署啲條例呢，可能都好多年前寫㗎啦，咁會令到大家呢真係追唔到潮流啊！咁但係又咁講啦，真係房署冇壞嘅，咁佢租俾你㗎嘛，咁佢係大房東嚟㗎嘛，係咪？大業主嚟㗎嘛，你咁理解一件事，業主唔叫俾你裝，咁你咪冇得裝咯，都合理，我都覺得。咁但係喺而家呢個世代，會一隻貓眼睇到自己間屋企啫，有機會，雖然你有機會影到對面嗰家人嘅，咁但係牽唔牽涉到私隱呢？咁呢個真係好值得大家討論啦。而家呢個世代，通街都係鏡頭，通街都係閉路啦。咁如果你講私隱嘅話，即係出街就冇私隱嘅咯喎，咁但係我相信大家裝呢個 cam 裝隻貓眼嘅原因個原意個初心唔係諗住偷窺人哋噶嘛，係嘛？唔係諗住侵犯人哋私隱噶嘛，係純粹諗住你自己間屋嘅保安理由嚟嘅啫嘛，係咪？咁因為即係住得公屋真係品流相對複雜啲，咁你想保護自己嘅財物，裝翻個貓眼又好似冇乜問題喎，但係如果你對面覺得唔滿意投訴，你投訴多2次，你唔肯拆嘅話，你連屋都冇埋喎，咁又會唔會過分咗呢？咁唔知大家又點睇啦？公屋唔俾裝貓眼呢件事，你又覺得啱唔啱呢？